第二朝天仲未光晒，麥兜準時出門。個芝士蛋糕剩得一半，佢冇食，塞咗個雪櫃。地鐵車廂入邊一樣咁擠迫，佢企喺角落聽住耳機，播住啲舊歌，唔知係咪手機隨機，居然播返佢以前同乜乜成日聽嗰首《遙望》。佢手指停咗一秒，但係冇撳落去下一首。音樂照樣咁播，佢照樣扮作冇所謂。公司嘅同事喺度笑住講：哎呀，我琴日生日啊，收到好多祝福。大家圍埋拍手講笑派曲奇。麥兜笑笑口走過去講：哇，好多禮物喎，羨慕晒啊！講完呢句，佢自己都覺得有啲尷尬。返到位，開住個電腦，照樣睇電郵，對住個 Excel， 心入邊有個聲音喺度講：呢啲都係日常啫，冇乜特別。不過佢知，其實佢自己唔想再有期望。中午食飯嗰陣，佢落咗樓下個茶餐廳，點咗碗公仔麵加餐蛋。佢坐低嗰下，見到對面台有兩個人食飯，女仔一邊笑，一邊幫個男仔抹嘴角嗰啲湯。佢低頭攪下碗麵，個湯味淡淡地，但係啲麵仲未散開。返到公司 Slack 有人喺群組入邊喺度問：麥兜，你今日好靜喎，有冇嘢啊？佢打咗好耐，最後都係輸入3個字：冇嘢啊。信出之後，佢喺張凳度攤咗喺度，望住個天花板，支光管閃咗一下，佢都笑咗一下。其實冇嘢啊，呢3個字都幾好用啊。